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 Cindy。我係 Simon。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嚟傾下呢個日元跌穿咗5算呢一件事。作為一個日本嘅旅遊愛好者，我覺得對我嚟講真係實在太好啦，又可以對多一批呢個 yen 啊！咁我已經有冇溝淡啊你？有，我上次對係對5.3嘅，咁而家就可以對呢個5啦，所以都好興奮。但係其實我覺得有啲奇怪嘅，因為冇理由嘅，冇理由跌成咁噶嘛，我真係到而家都唔係好明。咁咧就好似例如即係好多人買咗 yen 啦，咁其實 yen 跌咗又會有利出口啦。咁我自己讀 econ 嘅。咁我就覺得呢件事都唔係好 make sense，即係 yen 應該要升翻少少噶嘛，點都咁點會即係我而家又要溝翻淡我啲貨咁樣？咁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點解會跌穿咗5嘅咧？真係好奇怪。唔係你講得啱嘅，喺古典經濟學嚟講咧，咁你係講供求㗎嘛，咁你yen 跌咗，咁你就會刺激到出口啦。出口嘅話，咁你就會買翻 yen 啦。另外就係而家日本旅遊大熱啦，咁好多人要唱錢㗎嘛，咁你都見到佢使咗幾多萬億 yen 喺日本㗎啦啲遊客，咁呢樣嘢係非常之即係話非常之熾熱嘅呢兩樣嘢對佢個經濟增長嚟講嚇。但係而家可以同你講嘅話，就係匯率咧，匯率其實就唔係受到於呢一種旅遊啊、唱錢啊，或者係一啲外貿啊、貿易嘅控制嘅。咁佢最點解咧？就係因為嗰個資金比咧，投資個資金比例咧，同埋貿易個資金比例咧，其實係差距越嚟越大嘅。係啊，嗱你諗下，即係簡單啲講一講啊。咁你呢個世界係1成人擁有咗9成嘅資產，而9成人係擁有1成資產噶嘛。咁你貿易嘅話，你其實係賣俾佢日常生活噶嘛。即係其實你做貿易啊，你賣食物啊，賣出口任何嘅產品啊、日用品啊嗰啲，全部都係賣俾個1成人。唔係賣俾咗9成人。係賣俾咗9成人？係賣俾咗9成人啊嘛。咁你其實嗰度其實用緊嘅，你貿易用嚟用去，其實都係用緊嗰10%嘅資產嘅啫。真正大嚿嗰嚿錢其實係投資咯。投資嗰嚿錢就係啲人冇當地冇用投資員啊，冇乜投資機會就要去海外啦。咁所以其實我有一筆投資，即係最大嚿嗰個錢咧，就係投資資金，就喺成個世界嗰度鋪嚟鋪去。咁喺呢個層面上邊咧，其實而家個匯率咧，基本上係俾投資控制咗嘅，係啊，所以咧央行去操縱匯率嘅方式咧，其實就會用利率啦，因為點係啦，正常嘅利率咧唔會咁影響貿易噶嘛，係啊，但係其實而家嚟講就會好影響到個投資資金，因為佢借錢啊，因為投資裏邊一定牽涉到槓桿啦，咁我牽涉到借錢啦，亦都會牽涉到嗰個存放定期啊嗰啲咁呢啲好多嘅唔同嘅流動貨幣強弱啊嗰類型嘅嘢，咁就對成個投資個影響就會好大啦。咁所以你意思就係而家 yen 跌係因為佢哋少咗人投資日本，可唔可以咁講咧？應該係調翻轉，係直頭係啲資金喺日本度流出緊，因為之前基金界啊或者係成個嗰度咧就炒緊個日股啊嘛，日股㗎嘛，係啊，咁嗰陣時好多資金流出嘅，流入咗入去日本，係啦，但係老實講個日本個 fundamental 你之前都講過啦，結構性問題解決唔到嘅，跟住而家嗰個通脹。跟住通脹升得咁即係因為個 yen 跌咗，通脹升得咁勁，但係嗰個經濟增長你match 到咧？如果 match 唔到嘅話，即係經濟增長慢 ，GDP 慢過個通脹嘅話，咁就滯脹㗎咯。咁呢樣嘢對個經濟嚟講唔係好好啊！啲人睇唔透日本個 GDP 點可以升得太犀利啊？除非有更加即係話你個 yen 再跌，亦都會只會加劇咗成件事個發展啦。當然你會更加多資金湧入去，但係即係我之前可能賺多咗嘅，但係咧我個 yen 一跌咧，其實我就等於冇賺到咁樣。冇錯啦，係啦。咁喺咁個層面，啲人你投資資金會閃咯，而係之前入咗好多入去即係話可能之前入咗落去嘅資金都已經獲利回吐啦，咁走翻晒出嚟。咁就會變成咗佢 yen 個跌幅係會多於其他亞洲國家咯。你其實普遍嚟講，亞洲國家嘅貨幣都係跌嘅，
咁但係冇 yen 跌得咁犀利啫嘛，係啊。咁如果照你咁講嘅話，其實而家貿易逆差啊嗰啲咧，成日咪會可能公佈啲貿易數據出嚟咧，其實都唔使點睇嘅，因為其實佢對於個匯率啊或者嗰個貨幣嘅強弱，其實唔係影響好大。呢個就唔係一定嘅，咁你要睇咩國家嘅。咁你好似美國咁啦，其實你成日都佢長時間都貿易赤字㗎啦。係冇錯。咁佢個美元都係咁升㗎。咁呢樣嘢真係冇乜影響嘅，因為美係主要受到美元政策嗰個影響啦，都係投資嚟嘅啫。而家啲錢湧晒入去美國，你見到美股仲升緊啦，雖然升得慢咗，但係都仲升緊啦，啲錢都繼續用，即係都繼續流入緊，美元都係超強。咁呢個真係同埋個美元匯價同埋個美國個貿易真係完全一啲冇關係，即係超細咯。我哋可以咁講，喐下咯，喐下個市場震盪下咁咯，係啊。但係對於有啲國家嚟講咧，對於有外匯管制嘅國家嚟講咧，貿易個匯率咧就同個貿易個逆差咧，咁啊真係會非常之大嘅影響。即係好似中國咁樣，咁中國就係有外匯管制㗎啦，即係連可能中國人要即係匯啲錢出去，其實都好困難㗎嘛。少錢就唔困難嘅，多錢就困難。係啊，嗰個係啊，嗰個其實 China 嘅話，咁佢最主要佢個匯價係真係為咗貿易而服務嘅。你會睇到其實佢對外邊嗰個資金其實真係做貿易啫嘛。咁佢亦都唔會容許佢啲資金自然流動啦。係啊，咁所以佢個匯率其實就係攞嚟做貿易啦。咁人哋攞嚟對，咁佢兩個因素啦，貿易因素啦，同埋個美元啦。咁美元升，咁人民幣跌，咁呢個好合理嘅。咁但係而家個人民幣個下行壓力就唔只係因為美元升嘅。人民幣個下行壓力咧，好大程度來自佢個出口下跌嘅。咁個出口下跌咗嘅時候咧，譬如10幾個%㗎嘛，佢都差唔多。咁就要用翻你個匯率就係有一個下行嘅，不停咁俾人質低嘅壓力咯。但係咁當然啦，咁因為匯口有出口限制啊，匯率亦都有指導價格㗎嘛。咁所以佢只係有壓力咯。咁佢會即係喺指導下慢慢跌。咁但係你話唔跌得唔得咧？你話咁樣推翻升得唔得咧？其實就冇乜意思嘅，因為你始終都會有面對住一個自由市場啦。咁人民幣嗰個自由市場就會係離岸人民幣價啦。當然你裏邊都會有啲操控喺裏邊嘅，但係當你大部分人攞住人民幣嚟到走去離岸人民幣嗰度對翻美金啊，或者對翻其他貨幣嘅話咧，咁其實你嗰個離岸價格都係會跌嘅。同離岸價格同埋嗰個官方個價格，你唔可以爭得太遠嘅嘛，爭得太遠你就冇意思㗎啦，即係你個官方價格就俾人當係廢咗啊！即係好似水牌咁擺到。係啊，即係好似俄羅斯咁咯。俄羅斯而家官方個價格都好好㗎，佢個匯價係官方嗰個指定㗎嘛。但係你都知道佢俾人制裁啦，咁樣所以佢個匯率其實基本上你唔好難喺市場嗰度做用一個官方價格㗎嘛，咁就會有黑市啦。咁佢個黑市嘅價格係低過佢官方指導價格好多，係啊。咁所以咧即係話如果嗰樣嘢爭太遠啦，其實好多爭太遠，其實嗰個意義唔大嘅，嗰個官方指導價格。其實呢樣嘢係其實喺對香港嚟講，可能香港人嚟講就會少啲去接觸啦。其實好多國家嗰個你個官方價格，你好似上網查一查個官方價格，咦好似好靚喎，但係你實際真係去到當地玩嘅時候，哇爭咁遠嘅，可能係咪好多時候有啲地方咧，咪去到要去啲黑市度搶錢啊？之後就係要睇到個價同即係可能網上面個價其實爭勁多。係啊，你就覺得自己俾人呃咗咁啊！哇，點解會咁啊？但係其實唔係咯，我嗰個先係真嘅價咯。係啊，你上網睇嗰個係反而係你係買唔到嘅。係咪好似類似好似阿根廷嗰啲地方咁樣咧？佢就係因為即係可能佢哋本身個貨幣通貨膨脹得太犀利，咁佢其實可能官方個價根本就唔係跟呢個市價嘅，佢就係要睇佢黑市嗰個價。睇你個貨幣自由流動個情況，因為如果有官方管制嘅話，就會有官方指導價格。係啊，有即係外匯管制。
咁佢有外即係大家個外匯嗰個究竟貼唔貼市咧，定係官方好離地咧？主要嚟講就係咁啦。所以你去有一啲比較有啲威權啲嘅國家啊，咁樣嗰啲都會有呢一個情況嘅。譬如尼日利亞咁啦，咁你即係非洲國家啦，咁佢都係會有一個爭好遠，佢可以爭20-30%都會有機會嘅。咁如果咁講嘅話，其實呢一個外匯即係都要睇國家本身個即係對於個貨幣嘅控制啦。咁如果佢對於個外匯個管制係強嘅時候，其實佢就會好影響個匯價。咁然後如果佢係一啲比較自由流動嘅，佢貨幣係比較自由流動，好似yen咁樣啦。咁而家就係呢一個被投資即係叫做掌控咗呢個日元嘅升跌咁樣，咁而家大部分嘅日元嘅資金都係流出緊佢嘅本土啦，咁就造成咗而家 yen 咧就跌穿咗5算呢一個，即係對於我哋中意去旅行嘅人有好處嘅一個形勢啦。咁但係即係可能投資當地日本嘅可能日股啊，或者係房地產啊，咁可能呢啲就唔好考慮住啦。咁我哋再睇清楚個市之後再去行啦，咁樣。咁我哋呢一期嘅財經坦白講咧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拜拜。